織手機繩，我哋首先需要3條線，其中2條線係長啲嘅，90 cm， 分別唔同嘅顏色。今次我選擇咗粉藍色同埋橙色。另外1條線係短啲嘅40 cm， 今次我選擇咗深藍色。首先我哋將呢2條線穿過呢一個嘅魚眼扣，穿過咗之後，我哋都係將個線頭對齊先，然後4條線揸埋一齊，就將佢穿過呢一個嘅盤邊器，要確保呢4條線嘅線頭都係齊整嘅。然後我哋就將呢條線由盤邊器拉出嚟，然後睇一睇呢一個扣係整齊咁放咗喺個底。呢4條線相同顏色，我哋喺個盤邊器嗰度將佢置放喺對面，另外一隻顏色亦都置放喺對面。咁會見到呢2隻顏色呈十字形咁樣放喺呢個前面。我哋每一次都會係編織一組色。首先喺呢度我就係編織橙色，我將橙色上邊呢條線拎落嚟，下面放喺左面，下面嘅線拎返去頭先原本嘅位置，然後呢條線去返下面。啱啱織完嘅橙色會喺面頭嘅，咁我哋轉90度，轉邊個方向都唔緊要嘅。然後我哋而家係織粉藍色，你見到粉藍色係接近橙色嘅呢一條嘅，我哋會將佢放喺佢嘅對面，即是喺右邊，然後下邊嘅線拎返上嚟，上面呢個回返去中間呢個位置，我哋會拉一拉下面個扣。好，織完粉藍色，我哋而家織橙色。橙色而家好接近係呢一條嘅藍色，所以橙色今次我哋會將佢撥去左邊，下邊嘅條線放上去上面，呢一個回返去中間。記住我哋要拉一拉。而家我哋都係織粉藍色，粉藍色同橙色係接近嘅，我哋將粉藍色攞出嚟放喺右邊，下邊嘅線放上嚟，形成一個十字形。最緊要係拉一拉呢個結，會落咗喺下邊。做多一次，而家做橙色。好，觀察下究竟橙色應該係放落嚟右邊抑或左邊？係啦，橙色接近呢一條嘅藍色線，所以今次我哋係放喺左邊，下邊嘅線放返上嚟上邊，呢個放返下邊。記住我哋要拉一拉，如此類推。而家呢，差唔多織到去尾聲啦，大概係剩返少少嘅線，咁就要差唔多收噶啦。而家呢，我哋收尾係點樣做呢？我哋將呢4條線攞出嚟，但係呢，記住我哋下邊呢係唔好畀佢鬆嘅，撳實佢啦。然後慢慢將佢拉出嚟，確保呢度係唔鬆嘅。我哋呢係要將呢4條線呢係穿過呢個圈，呢個圈呢係比較細，但係唔緊要吓，慢慢穿過去啦。如果個頭係比較開叉得緊要嘅，我哋可以用鉸剪剪一剪佢，可以用鉸剪剪一剪齊佢啦，然後就一條一條咁樣
或者2條，將佢穿過呢個圈。好，4條線都穿過咗呢個圈啦，我哋將佢拉返實少少。而家呢，我哋就利用第3條比較短嘅呢條線做一個集合結嘅。嗱，呢個可以拉返低少少。我哋將呢4條線包住頭先個部分，然後我哋將佢紮埋一齊。我哋將呢幾條線穿咗過呢個窿之後，呢度一共有8條線㗎喇。我哋將佢揸實。另外呢條短啲嘅線呢，我哋大概留5 cm 到啦，將佢接一接，將佢接一接，然後將呢條線放喺呢度，短嘅咁樣放，撳實佢。好，而家呢，我哋將長嘅呢邊翹過成組線，將佢紮埋一齊。我哋係紮線，唔係紮個勾嘅。好，我哋由呢度上邊紮落去1個圈、2個圈，實少少啊，3個圈、4個圈，或者可以多一個5個圈。好，實少少。而家兜咗5個圈或者4個圈之後，我哋將呢條線嘅尾穿過去，上邊拉緊少少。好啦，咁而家呢，我都覺得佢有啲鬆嘅，兩邊對扯一扯先。而家我哋目的係要將呢個部分，呢個一個好細嘅結啦，拉到去中間呢個位，慢慢拉到去中間呢個位，中間好啦，唔好拉過嚟對面嘅。而家呢個結已經收埋咗，我哋將長咗出嚟嘅線貼少少，剪咗佢先，剪咗佢。另一邊都係貼少少，剪咗佢。好，揾一張紙墊住下，唔好滴到啲膠水落台面。我哋啱啱剪咗線頭個部分，我哋點少少膠水，其實呢濕就得㗎喇嚇。好，你見到佢濕咗一濕就夠㗎喇，唔好太多。佢乾咗呢會靚啲嘅。呢邊都係啦，頭先我啱啱剪完線頭嗰位啦，我都係濕咗就得啦。好，嗱，其他呢都仲有多咗出嚟嘅。其實如果你當係一個嘅風格，你留返佢，其實都 OK，但係驚佢會鬆，我就建議大家將呢條線都係啦，長咗出嚟嘅，我哋貼少少，剪咗佢，剪咗佢。剪咗佢，剪咗佢，好。咁啱啱我哋剪完線頭嘅呢啲位呢，我哋都係會滴一滴膠水，等佢鞏固咗，唔會甩嘅。只係點一點，只要佢濕咗就得㗎喇吓。好，咁等佢乾咗呢，就完成㗎喇。